我哋今集繼續講翻面相，面相裏邊一個最重要嘅部位，眼神。你可唔可以俾啲叫做神秘感？係啊，我本嚟又準備問你覺得面相裏邊最重要係咩咧？眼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係同大家講翻呢個眼睛嘅。進入咗九齒離火，我發現我哋而家處在一個百年未有之變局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生活嘅問題，財運、姻緣、家庭以及健康。面對呢個命運嘅十字路口嘅時候，自己唔知點樣去選擇，或者亦都唔知自己可以做出乜嘢嘅努力。咁於是咧，我決定推出我嘅中華智慧大講堂。通過我哋民族了不起嘅道家哲學思想，通過易經、八字、風水等等嘅道法術器，去解決我哋人生中嘅一次又一次嘅困難。喺我哋面臨命運嘅十字路口選擇嘅時候，做出最優嘅解決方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堯。師兄啊，我哋今集講啲咩咧？係咁嘅，因為咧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咗係空相嘅，我哋諗住咧嗰個評論或者點擊咧會破10萬嘅。其實我係食有兩三條嘅，係下次俾你睇。破10萬，唔係睇下，係下集你又俾人睇，點知咧麻麻地啊收視撲街啊呢次，麻麻地啦哎呀諗唔到，我以為呢個係最多人中意嘅，紅唔到好多地方咧，就係因為如果我有5、6條就勁啦。基本上我所有嘅朋友見到我，佢會問我第一個問題。睇下我數，唔係，嗰陣時咧，你呢度啦，你呢度啦，空字邊嘅啦，唔係有兩三條毛㗎啦。點解咁問嘅？你話你名揚四海係靠嗰兩三條毛㗎嘛？哦，咁啊係嘅，我係有嘅，真係有嘅。係跟住啲人就問林學點啊，因為前幾日咧見到佢，跟住我話佢都有，係咪？俾我睇。誒有 OK， 林學亦都得，出名嘅。係啊，下次睇下振鴻或者發明有冇先，我哋去。好啊。係啊，我覺得發明應該係有嘅，應該有嘅，應該係有嘅，因為呢排佢紅咗嘅，係咪先？振鴻咧，可能都有嘅，但係可能冇你更多啦。咁啊，我都係兩三條啫。係佢可能有一條係嘛？你有冇啊？哦，你我都你都冇。差唔多有，但係我可以介紹個醫生少少啦，重啲喎，重啲啦，即係呢度啲蚊。好啦，我哋 OK 啦。今集嘅主題係咩咧？我哋咁多期講個相咧，無論係面相又好，空相又好咧，我哋有個好強嘅數據嘅對比嘅。原來咧，大家係中意睇面相多啲嘅。原來睇相嚟講咧，係得個子堯想睇嘅，所以咧，我哋都係好中意講啲比較奇怪啲嘢，啊特別嘅嘢，特別嘅嘢。為咗尊重各位我哋嘅看官大人啦，亦都尊重翻我哋大勢所趨嘅呢個意向啦，我哋今集繼續講翻面相，面相裏邊一個最重要嘅部位。眼神。你可唔可以俾啲叫做神秘感？眼係啊，我本嚟又準備問你覺得面相裏邊最重要係咩咧？眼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咧係同大家講翻呢個眼睛嘅一個人成唔成功，一個人有冇好強嘅魄力，或者佢呢一世嘅運程好唔好，對人係點樣嘅，或者呢個相靚唔靚，最主要睇一個地方。就係眼睛，佢係有神嘅，你知嘛？我哋係神聖的開關，係咪先？對神對話，咁啊邊度有神咧？就係我哋眼睛嗱，眼耳口鼻咁多地方啦，點解佢呢度會透露出嚟咧？即係話我用個眼睛，眼神係啦，冇錯啦，俾個 signal你就明啦。咁我哋今日咧，我哋就將呢個眼睛以及眼神，你同大家講得清清楚楚嘅。好嘅，師兄，我哋第一種眼咩眼係第一種咧？冇話有好壞或者排第一嘅，即係眼睛咧，佢分咗好多種嘅類型。成功嘅人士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眼型。咁咧，我哋見到最多明星咧有一種眼嘅，叫做3白眼。我以為係桃花眼。
丹鳳眼唔係好多，桃花眼唔係好多，但係三白眼會比較多。最多係三白眼係咩咧？嗱，我哋嘅小編攞咗一個例子出嚟，呢個眼睛你估下係邊個？我睇就知係邊個嘅。係應該係我哋同事嘅。唔係，香港娛樂圈有少少名氣，跟住姓陳嘅一位女性歌手陳慧琳。係啦，佢就係三白眼嚟嘅，好標準嘅。係標準嘅三白眼。咩叫三白眼咧？即係叫做我哋叫瞳孔啦。我哋分咗左右眼白，跟住咧，由於呢個眼球咧可能稍微向上望少少嘅時候，望到下邊嘅地方透露出1、2、3個地方嘅白咧，我其實都有少少白嘅，係咪？我同阿陳慧琳嘅眼係差唔多嘅。你嘅黑色嘅多啲啦。啊，係啦，咁啊好多人都話我似陳慧琳嘅細佬啦，咁啊係咁啊 OK 嘅，我都亦都好希望嗰間珠寶店分啲錢俾我啦。好啊，記數啦。係啦，咁啊嗱，有啲人問咧，三白眼究竟係好定係唔好咧？我問翻你自己嘅感覺，你覺得點樣樣？我記得之前咧，師兄講過面向啦，都講咗三白眼都有少少兇嘅。有少少惡少嘅，咁啊代表咗呢個人咧係有少少嘅野心啦，有啲自我嘅意識啊，即係對自己講嘅好多嘢都比較有自信嘅，同埋咧做好多嘢都比較果斷啲，好快做出選擇。咁呢個咧就叫做三白眼啦。但係三白眼咧分咗兩種三白眼嘅，一種咧叫做上三白，一種叫做下三白。但係我覺得上三白都好少喎。有好多，其實因為你睇嘅人少。我哋話上白就係多奸，係啦，下白就多型。乜嘢叫做奸咧？嗱，當然啦，奸嘅人係呢個世界上咧係少啲嘅，但係一般你如果見到呢度係有個白咧，個奸咧就代表咗佢個人咧就比較多嘅狡猾嘅事情啊，成日喺度諗住點樣揾人嚟着數啊，遇到咁嘅朋友咧，你要大眼識人啦，所以我都冇碰到呢種人，所以我運氣都係唔錯啦。可能碰到你唔知啫，因為你嗰陣時未學識睇相。後邊注意下。係下白嘅人咧，我哋叫多型。型咧唔代表咗好有型嚇，八字又好，或者係上行又好多型咧，叫做刑法嘅刑，刑罰嘅刑。因為咧一般嚟講，多型嘅人咧就係話同人哋合作嘅時候，或者喺人緣方面咧，就容易有啲是非啊八卦，尤其喺明星嚟講嘅話咧，你知道啦，佢冇啲是非，冇啲八卦，咁冇新聞噶嘛，係啊。你見到我原先都唔知點解我都係三白眼嘅，就好似又係胸口有毛要飛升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就開始多咗啲新聞啊是非啦，包括我哋每一集風水説讀下邊嘅評論區，係啦，其實咧我都發覺啊，師兄喺香港好出名嘅，係，點解咧？可能你都唔知，但係咧講到蕭元寶啊，都允許你嘅相，冇錯，所以你都有個是非啊，係嘛？係，人哋話你燒咁多有冇啊污染環境啊？唔係嘅，呢啲係我哋嘅福報，先有咁嘅機會可以做到啫。記住啦。所以咧嗱，大家記得啦，同大家點下聲先嚇。上白多奸，下白多型，記住呢個你就知道三白眼嘅呢個核心喺邊度啦。第二種咧？第二種嘅話咧，我就覺得都幾靚嘅，但係好多咧，我哋華人會少啲嘅，叫做吊梢眼。邊種吊梢啊？即係韓國好多嘅，即係佢嘅嗱呢個尾段咧就會稍為咧向上戚少少，叫做外眼角高於內眼角啊，斜啲啲，好似個八字上揚啊，反過嚟寫個八字嘅。咁咧通常咁嘅人咧，因為眼尾向上嘅人咧，都會思維比較敏捷啲，個人會比較聰明啲。係啊，尤其你見到好多喺競爭嘅行業裏邊啦，需要佢自己喺度磨爬滾打啊，需要佢喺呢一行業裏邊啊可以鬥贏啊。咁咧向上揚嘅人咧，佢個人比較樂觀積極，而且呢個人咧好熱情、好主動，所以喺做事業上面咧，佢有比較強嘅幹勁。咁咧一般啲咁嘅人咧，嗱事業好好喺情感上面咧，對於佢中意嘅人啊，或者佢喜歡嘅嘢，佢會比較主動去付出佢嘅一切嘅。但係先我有個問題啊，如果係呢個眼睛
男同女有咩區別咧？吊雙眼嗱。如果係男人咧，因為男人比較重要喺個事業方面，事業方面咧佢就會有比較好嘅成就啦。但係女仔又唔同啦，女仔咧呢種吊雙眼咧就微微地叫做入門級別嘅桃花眼嚟嘅。桃花眼係入門級別嘅桃花眼嚟講嘅話咧，就係話無論你係結婚或者還是未結婚啦，都會有好多人去揾你啊，好多人去叫做中意你啊，俾啲 signal你去動搖你啊，動搖你啊，係啊，誘惑你啊，冇錯啦。所以咧吊雙眼咧，我哋叫做一個入門級別嘅呢個桃花眼。咁啊如果你能夠做得好咧，將呢個桃花咧轉為人緣係最好嘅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咁你又要自己注意下啦。呢啲咧亦都叫做咧，好容易結完婚之後咧，外邊有好多男士會影響住你嘅。師兄，我突然之間諗到一個問題喎。係。而家好多女仔中意整形啊。係。佢如果係吊雙眼咧，佢整比較大嘅圓嘅眼睛，會唔會有影響？係啊。OK，咁樣我同你講翻啦。嗱，呢種眼睛咧，佢帶有一啲神韻去吸引大家嘅。如果你整咗嘅話咧，圓形嘅，係好大嘅，係會有少少嘅改變嘅。嗱，命係改變唔到嘅，即係原始嘅格局係改變唔到嘅。但係咧，你改完之後咧，咁你嘅相俾我哋嘅感覺係開始有唔同嘅時候咧，冇錯。咁我對你嘅態度啊，或者對你嘅反應啊，都會唔一樣。即係話你原先見到嘅一個係一個比較冇咁靚嘅女仔啦，佢突然間變得好靚，你自己要做嘅事情都唔同咗啦，你同佢傾偈嘅時間都耐咗啦，你都想同佢食飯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我明白啦，呢個方法都有用嘅。係，但係話你個人咧，即係話喺交際人際方面咧係變咗，但係佢唔會核心變佢嘅主要咩財運嘅嘢啊、性格嘅嘢啊、夫妻關係嘅嘢，呢個唔會變。我明白。好，師兄，我哋仲有冇第三種眼咧？啱先你講咗啦，好多人咧希望將一隻眼睛咧整得又圓又大。冇錯。你覺得呢個圓眼，你覺得點樣樣先？我覺得比較可愛咯。係啦，圓眼嚟講嘅話咧，第一個就係比較嘅天真，比較嘅熱誠，水汪汪咧叫做孩子眼。孩子眼。係啦，孩子眼咧就好多人中意去保護佢嘅，係啦，亦都係好多人即係忍唔住跟住同佢去溝通嘅。係啊，嗱，你都睇過蠟筆小新啦嚇，佢咁樣用真誠嘅眼睛，叮叮叮叮叮，佢可以變大啊，好大嘅。佢望向你嘅時候咧，有時候你冇辦法去拒絕嘅，即係原諒佢啦。我哋話哇，即係呢啲都係另外一種桃花嚟㗎，經常令到人哋哇唔得啊！我唔保護你咧，好似我自己個心唔安咁樣樣。所以過意不去。係，我大眼圓眼咧，佢有個天生嘅一個優勢就係獲得世界嘅愛，獲得呢個全部人嘅關愛。因為我唔想你喊啊。幾好啊！因為眼大水汪汪係好正㗎。係啊，所以我終於明白。你咁中意幫啲女仔？冇，點解更多女仔都喜歡大眼睛？因為我知道係阿子耀咧，佢而家揾好多啲同事啊，又或者係出去識啲女仔啊，都係大眼睛嘅。係啦，比較可愛咯。係啦，如果你哋話中意阿子耀師兄咧，你哋首先睇下，冇錯啦，下次我大個眼睛咁大嘅，同阿子耀去傾偈咧，佢會忍唔住，係忍唔住。美瞳係啊，乜都唔做就同你傾偈。好，記咗啦。啱啱咧，我哋講咗3種唔同嘅眼型啦。其實我想講好多㗎，因為但係我仲有一個問題。係，你講。如果係外國人啊，係外國人，佢嘅眼睛咧，我觀察好多啊，佢都係嗰種細白眼，就係中間嘅眼珠比較細，但係眼白比較大。其實咧嗱，首先我哋睇任何嘅一啲叫做面相咧，我哋都唔可以用中國嘅呢啲套面相咧套去任何一個國家嘅，因為我哋知道啦，外國人全部係鼻梁高嘅，我哋話鼻梁低靠唔到老公，我哋又話牙齒當金使嘅，跟住你又話日本仔全部都係啲牙齒亂嘅，係咪先？跟住我哋話哇喺眼睛一定要雙眼皮開朗嘅，你去韓國全部單眼皮嚟嘅，所以咧所有嘅面相係
都係同翻我哋個地域性有關嘅。我哋而家講緊係中原人，講緊係華人嘅呢個面相，華人係一旦你溝咗譬如混血兒啊，咁你都係另計嘅。所以各位，如果你哋睇緊我哋嘅風水説道，而家係用緊 AI 翻譯成英文嘅話咧，咁你用住呢個面相睇翻華人，千祈唔好攞嚟睇你嘅。係啦，冇睇外國人。愛斯基摩人啊，我都知嗰度有人睇。非洲人啊，係非洲人啊。冇睇啊。咁啱先接翻你講啦，你講嗰個四白眼咧，咁啊喺東方人裏邊咧，有乜嘢地方係見到四白眼最多咧？有一個地方你一定唔知嘅。跟住，你點解知嘅？我為通靈啊！嗱，係啦，咁啊最近啊，係啦，佢而家呢排俾我打開咗佢神聖嘅開關之後，開啟，佢就已經唔同啦。咁咧啱，你覺得好啱，因為咧我哋話凶相不露嘅眼神咧，其實就係四白眼嘅，即係上下左右咧4個方向都完全係白色嘅，個人咧係比較嘅冷漠，比較嘅冷血，比較嘅兇狠、暴力。眼白越多，黑精越少，個人嘅心越狠，同埋好多嘅即係叫做偏激嘅嘢啊，或者冷漠嘅嘢啊、極端嘅嘢啊，佢都可以做。所以你哋如果想知道乜嘢係四白眼，揾下通緝犯嘅相。通緝犯嘅相基本上都係四白眼。係啊。咁啊呢種眼咧，我哋亦都用咗一個名詞去形容佢，羊眼、雞眼。唔係你腳板底嗰個。唔係。係。如果係你有嘅話咧，你都係極其地要注意行路嘅。所以而家我哋需要提醒下各位觀眾，保護自己，遠離佢嗰種羊眼嘅人。羊眼嘅。咁嗱，你哋話我身邊我老公就係咁喎。咁我點算啊？嗱，任何嘢咧，其實咧就叫做我哋知道個外相如此，但係咧個心性係咪可以修持㗎？可以。進入我哋嘅風水説道嘅，打開你嘅神聖嘅開關，進入我哋嘅會員，修練我哋高維嘅呢個即係頻率，令到自己咧跳出五行，跳出外相，用我哋嘅心去行我哋人生嘅道路咧，咁佢自己自然就唔會被呢個相所左右啦。師兄啊，我突然間咧，仲有一個諗法喎。係。可唔可以？咩諗法咧？可唔可以你去到間友共一齊課俾佢哋教育下佢咧？係好嘅，都可以幫到好多人，係嘛？嗱，你講呢樣嘢，我覺得比較好嘅就係，即係話，如果一個人到咗監獄叫做素來我已經想依靠嘅嘢，嗱，我依靠父母，依靠親人，依靠朋友，都依靠唔到嘅時候，呢個時候我哋應該依靠咩咧？翻嚟內心，靠自己。其實入監獄嘅人最大嘅問題都係向外求嘅過分，超出咗本應該嘅呢個向外求，冇錯，過分地去向外求，跟住上天話俾你知咁樣係唔得嘅，收翻你入去一個內籠裏邊。當你叫做無立足之地嘅時候，要你知道嘅一樣嘢就係如何去睇翻自己嘅心性。上天要我過嚟嘅任務係乜嘢？並唔係求咁多，事實上係要將我哋嘅心安頓好，無論貧窮富貴，亦都可以覺得好開心。所以我哋嘅課堂亦都係導致大家係咁樣樣嘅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對我哋嘅課程感興趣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添加 WhatsApp， 係啱啦，聯絡我哋嘅助理啦。我哋依家其實係分咗3部曲嚟行㗎。對於修道啊，對於或者係一啲神奇古怪嘅事情係有興趣嘅人咧，想涉獵下咧，可以睇翻我哋風水説道嘅呢個頻道。咁我哋依家亦都感謝各位看官啦，我哋嘅依家嘅訂閱量已經超過8萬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嘅會員咧亦都超過2000啦。咁我哋亦都希望咧，第一步先令到大家可以係叫做
叫做知道一啲常識，但係你想深入少少嘅學習，咁你可以加入我哋會員頻道。但係咧，會員頻道係我俾你嘅，但係你想學啲其他更加多嘅嘢咧，咁你就要加入我哋嘅課程。WhatsApp 加我哋嘅 WhatsApp，加 WhatsApp，加我哋嘅 WhatsApp 去聯繫我哋嘅助理啦。冇錯啦，因為我哋嘅課程已經超過500節嘅課，咁啊裏邊咧有好多嘅修行，而且有非常之多嘅術數俾到大家嘅。我希望大家喺道法術器嘅呢個帶領之下咧，事實上係令到我哋喺呢個叫做迷惘嘅世間裏邊揾翻一個方法，令到我好好咁喺度立足，令到我自己不再迷惘，不再絕望，不再被所謂嘅期待而影響到心情，冇咁多嘅煩惱。係啦，其實咧我都想補充啲我哋嘅諗法啦。係其實我哋會員頻道嘅會費啦，我都同師兄會做公益啦，公益慈善嘅公益慈善啊，幫到更多普通人啦。係嗱，我哋呢次嘅課堂咧，淨係簡單咁同大家講咗幾個眼型。咁如果大家係好有興趣，咁啊不妨喺我哋嘅評論區，你將你自己係乜嘢眼型啊，形容一下，我哋針對你嘅呢個眼神眼型嚟進行風水輪上嘅下集，眼睛眼神同大家慢慢去傾偈，同大家進行呢個互動。好，我哋時間差唔多啦，係，感謝大家，再見啦，福生無量天尊。八字同埋風水係咪真係可以影響到個命運呢？我好負責任咁話俾你知，你嘅運唔係天注定嘅，而係掌握喺你自己嘅手上面嘅。講真啦，我除咗一位道長之外呢，亦都係鑽研咗命理學好多年嘅人啦。了解到自己嘅八字命運，就係幫你發揮你命裏邊最好嘅長處、強項、任務。避開你所有遇到嘅坑啊、短處啊，或者俾人攻擊嘅弱點，呢啲就叫做趨吉避凶、趨高避低、趨順避逆。我相信你哋都想要。我亦都會教大家咧好實用嘅道法術器，唔單止係為你自己增強能量，係想大家可以幫到你身邊最牽掛、最關心、最愛錫嘅人。你可能會講：我乜都唔識，我冇基礎㗎，我又冇天分。我同你講，你一定學得到，因為我教嘅唔係啲所謂空洞嘅理論，而係實實在在幫你揾到幸福快樂嘅方法，財運啦、事業啦、家庭啦、健康啦、仔女啦，一步一步逐一拆解，帶你領悟到真正嘅大道。之後人生嘅每一步咧，你會行得更踏實、更安心。喺呢個課堂裏邊，安心立命係根本。如果你對我嘅課堂係有興趣嘅，歡迎 WhatsApp 我嘅助理，佢會詳細同你講解我課堂裏邊10大板塊嘅內容，盡快同佢聯絡。